米高也 UL， 今日我哋會講下米高村長嘅 UL 成長日記。冇錯，就係咁樣開始踏上咗我嘅 UL 不歸路。銀包呀 UL， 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嚟緊嘅影片咧，Ultralight嘅露營、Ultralight嘅行山、Ultralight嘅用品介紹，同埋咧我嘅 Ultralight set up， 將會俾大家睇到全新一面嘅米高村長。期待你嘅米高村長 UL 成長日記。3:28 a.m. tomorrow, day 2. YSL Ultralight 背囊，我哋嘅呢張台仔啦，Cascade 嘅台仔，